咁啊，睇下1211先啦，好唔好，林 Sir？咁啊喺呢個放假之前嚟講咧，連續3日佢都喺呢個中軸線之上嘅，咁所以我哋咧接近呢個100蚊，最高我哋都沽到99個5毫半啦，我哋都減持咗啲嘅。咁啊減持嘅目的咧就係當然一定係低位想買翻佢啦。今日咧我自己覺得雖然嚟講佢嘅股價都可能下跌，咁但係未必係最好嘅低位嘅，因為佢而家公布咗呢一個1年嗰個銷售量咧就啱啱過咗460萬架，咁但係10月份嗰個銷售量咧竟然間係比呢一個11月份咧係低咗嘅，咁所以喺嗰個叫做 MOM 短期嘅表現嚟講咧就係麻麻嘅啫。再睇翻就係話1月份嚟緊咧銷售量都唔會靚仔嘅，咁所以呢隻股份咧係可以俾啲耐心，等佢低啲先再買。唯一一個業績好嘅咧就係咩咧？佢嘅出口非常好，出口嚟講咧海外105萬架係喺歷史上以來嚟講咧一個最高嘅紀錄。咁佢都講咗啦，明年嚟講咧佢嗰個 target 喺出口方面嚟講咧，希望賣到150萬至到160萬架。咁呢個係明年啦嚇，唔係1月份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嚟講，我相信佢嘅股價嚟講咧都係屬於有少少偏弱嘅。咁但係偏弱之中，如果佢去到翻未來啊保利加通道底線咧，又再重新咧係積極吸納佢嘅。